好，而家呢一部就係京東用嗰部人面機啊，Suprema 韓國嘢。咁呢就入 menu 呢就撳右上角，因為 set 咗張卡入 menu 啊，咁所以呢先撳右左上角，跟住佢叫你晒卡。入咗呢個 menu 入邊之後呢，就真係好簡單，完全係白紙都搞得掂。就 user 入邊呢，我 set 咗 master 卡就係其實就係 for 呢一個 user 嘅個名嘅，俾個名我叫 master 卡。咁啊 for 你拍卡入嘅。咁跟住呢個 test 咧就晒咗個 add 咗個指紋我試嘢嘅，一陣間我會 delete 嘅。咁點加咧？其實就呢度右下角。咁啊3號仔俾名，你要面就面，要卡就卡，要密碼就密碼，搞掂撳要邊樣就撳 next。譬如我要人面，咁啊 next 啦。咁跟住就樣面咯，加入去。跟住咧最主要係 set 嗰個權限咯。咁我而家因為我入咗唔入得再唔可以再入，咁就譬如我而家入咩密碼啦，俾個名佢做 test 3啦，test 3，跟住 next，咁啊密碼咯，2580，入多次。搞掂 OK，咁啊入多咗個3啦，咁你去翻 user 度 save 嚟。呢度呢個位咧要撳一撳，揀一揀佢嗰個 operation level。admin 咧就可以入 menu 嘅 configuration 未考究到未知。咁如果你係普通用戶咧，淨係純粹開門咧就撳 user management 咁 OK，跟住撳 save。咁而家多咗一個咯。咁而家我出翻去 exit。咁啊撳密碼啦，應該要先撳 ID 啊。係啦，撳 ID 跟住撳2580，佢呢個 PKPad 應該會走㗎。搞掂，因為我 set 咗2580，即係先撳 user 再撳密碼啦。如果密碼入，咁如果卡嘅就簡單啦，就咁晒卡，因為呢張卡係 admin 卡嚟嘅，唔係入嘅，所以佢唔俾入。咁啊人面都簡單嘅，唔使做任何動作啦，就咁控埋去，搞掂開門。咁如果想 delete user 嘅就亦都係入 menu 左上角晒卡，入 menu 跟住入 user。揀翻 user 呢個唔要嘅就咁垃圾桶 delete， 問你係唔係 delete， 搞掂。冇咗啦。咁如果呢個我都係唔要嘅，人面嚟嘅呢個都係唔要，一樣啦，又係咁。咁啊極度簡單，冇懸念嘅嘢。至於電腦嗰 part 咧就後話，到時我再睇下點樣再拍片或者點樣去解釋。唔該。咁跟住嗰個 contact 咧就打裂㗎啦，set 咗㗎啦。跳呢個2秒，就呢2點，頭先試過晒㗎。